今日有部澳車北上，位車主同我哋講，揸方向盤嘅時候有聲響，所以就揾我哋檢查下。經過我哋師傅仔細檢查，發現個助力泵漏油漏得好犀利，我哋就即刻同佢換咗個新嘅助力泵，再加返好助力泵油，輕鬆搞掂。試咗車，揸方向盤都順咗好多。如果你揸方向盤覺得重或者有怪聲，都可以私信揾我哋檢查下啦。